佢就係我細佬 John， 佢就係豬太太，佢係豬先生，我係 Peppa， 狗船長爸爸。Peppa 同佢嘅朋友去咗 Danny 嘅屋企度玩。我係偉大嘅狗船長，征服過唔同嘅海域。我哋係自由嘅海盜，係咪好驚我哋咧？郵差嚟派信啦！呢位就係郵差斑馬先生。你好嘛，狗太太，呢度有封明信片係寄俾你噶。唔該你啊，斑馬先生。再見啦。封明信片係邊個寄嚟噶？媽咪，係狗船長寄嚟噶。係爹哋啊！你爹哋話佢已經完成咗環遊世界之旅，而家返緊嚟啦。真係太好啦！唔知佢幾時返到嚟呢？你好嘛，斑馬先生。你好嘛，狗船長。大家好啊。爹哋 Danny。爹哋 Danny。爹哋啊！狗船長出完海返嚟啦。你終於返嚟啦，老公。係啊，老婆，我返嚟啦。你今次會留喺呢度幾耐啊，爹哋？一直留喺度，我已經決定咗，以後唔會再出海噶啦。我環遊咗世界一次，搵到好多寶藏翻嚟啊。不過之後唔見晒，之後又再搵翻。太好啦！我好中意出海，但係我發現我原來更加掛住兩樣嘢。你掛住乜嘢啊？梗係我老婆同個仔啦。我已經決定咗，我以後唔會再出海啦。就等我講下我今次有咩經歷啦。我離開咗屋企，總共1年0一日，揸住架船圍繞咗地球1個圈。圍繞成個地球？係啊。你去到地球底嗰陣點算啊？你冇跌落去咩？冇喎，我捉實架船㗎。哇，真係好驚險喎！冇錯，係啊，而且我仲帶咗啲手信送俾大家添。有禮物！我帶咗個鼓送俾 Danny， 喺好遠嘅森林攞翻嚟噶。多謝爹哋！你好犀利啊 Danny！ 再大聲啲都得噶。不如你遲啲先打個鼓啦 Danny。俾你啲朋友仔嘅手信就係喺一個荒島執翻嚟嘅貝殼。放個貝殼喺耳仔邊，你仲可以聽到海浪聲噶。係啊，我而家好似去咗海邊咁啊！最後當然唔少得我老婆啦，我帶咗盒金銀珠寶俾你啊！哇，我真係好中意，多謝你啊，老公。翻到屋企真係太舒服啦。第2日，狗船長好早就起咗身啦。爹哋，你喺度做咩啊？我喺度檢查風向啊 Danny。點解啊？每個水手喺出海之前都要檢查風向噶。你唔係話唔會再出海啦咩？係喎，我的確係咁樣講過，唔再出海。你係咪好掛住大海啊，爹哋？梗係唔係啦，我掛住嘅唔係大海，我係掛住我架船啫。我有隻船嘅模型，係爺爺佢特登整俾我噶。啊哈，係我架船嘅模型嚟喎。你同我一齊玩模型船啦！好啊，我哋去咯。Peppa 同佢嘅朋友喺鴨仔池度。咁多位，你哋幾好嘛？可以俾我哋同你哋一齊玩模型船嗎？可以。咁就太好啦 ，Danny， 我哋架船需要一個船長駕駛先至識得喐噶。爹哋，不如你做呢架船嘅船長啊！當然冇問題啦 ，Danny， 咁你就做我嘅大副啦。好啊，爹哋。而家即刻開船。知道，船長。而家吹緊西南風，水面冇大浪。我上次出海就係揸住架船環遊成個地球1圈啊！而我今次出海就係要令架模型船征服呢個鴨仔池。狗船長好中意揸船征服鴨仔池，大家都中意揸船征服鴨仔池啊！